喂，Caesar，咁啊，一睇呢兩碌嘢就知道呢度係啟德雙子塔啦。咁我今日嚟下一間嘢，就喺應該喺呢邊嘅三道呢邊，就唔喺 Sogo 嗰邊嘅。咁啊，詳情背景你唔好問我啊，都係即即喜慶，突然間想試啊，即係睇到啲嘢都有啲啱心水，有啲吸引啊。咁啊，而家唔好理咁多啦，上去先講。落翻嚟先講都係，因為上面都冇一個比較合適嘅可以幫我慢慢講嘅空間。咁其實呢間嘢咧就都係無意之中發現嘅。咁嗱，我因為見到呢個酒粕雞肉意粉咧，就覺得幾得意，幾有興趣想試，所以就上次嚟到啦，咁我唔記得你5、6點零鐘嘅，咁嚟到5點幾，應該好似過咗6點咁上下，差唔多6點咁上下。咁嚟到一心坐低試啦，跟住佢同我講唔好意思，食物又截咗單，即係意粉，即係所食呢個物嗰個截咗單，即係有飲品。咁我咁樣冇辦法啦。咁啊，今日再嚟，你半到冇？今日嚟到，終於可以食到啦。首先呢，一句講晒，幾有驚喜嘅。雖然你話155蚊好貴，真係貴，咁但係佢聲稱啲嘢係有80%係日本貨。咁啊，攞埋個日本認證嘅，好巴閉嘅度。咁呢啲係表面嘢啦。咁但係最主要係佢做到嗰個出嚟個效果係非常之好食。嗰個雞肉咧好嫩滑啦，跟住你見到佢係咁啲皮係俾火彈過啦，即係隻燒啦，所謂。咁咬落去咧，皮係脆中帶爽嘅，佢又唔係完全脆嗰種，佢唔係渣啊嘛，佢純粹俾火燒過啫。咁佢脆中帶爽啊！你見到黑黑地味，咪焦脆。咁佢近皮本身係爽嘅。咁啲雞肉咧就好嫩滑啦，好似海南雞，即係啲靚海南雞啊，唔係嗰啲柴皮海南雞啊，即係好似啲啱啱熟嘅海南雞，好嫩滑，帶點 juicy， 因為佢係用酒粕醃，即係醃過啦，所以佢做到呢個效果嘅，即係類似如果你用麵豉醬去醃咧，其實都有接近嘅效果，咁但係佢用酒粕咧個效果會好啲。咁個意粉咧就啱啱好啦，有兆頭啦。佢唔係煮得好爛嘅啫，佢睇翻佢自己 IG 講啊，唔知煮幾多分鐘啊，跟住就總之係攞到時啱啱好嘅。佢係煙煙韌韌啦，唔會太腍，唔會太爛咯。同埋最主要係嗰啲奶油味好重，呢個係幾香嘅。咁佢有啲蒜啦，同埋佢最主要一樣嘢，佢嗌之前佢會同你講有啲辣，問你 O 唔 OK？
咁我又話OK 啦，即係我又冇特登問佢，尤其因為嚟到就為咗食呢個啊嘛，我唔理啦，係咪？係佢份量我都知道佢唔係話好大，即係我都唔相信佢會辣得去邊嘅。咁事實上咧，佢唔係真係好辣嘅啫，頂多又係麥當勞版燒雞腿扒級數，可能仲冇咁辣添，可能佢仲冇咁辣，咁咁上下啦。即係正常唔食得辣嘅人應該都可以頂得住嘅，我係頂得住，因為佢頂得住原因係因為份量唔多，同埋再加上佢又真係唔係話好辣。咁我個人就覺得咧，如果佢可以剔走辣椒，唔擺辣椒落去，其實我覺得個味已經係 OK 嘅。我覺得佢擺咗辣椒之後咧，個味複雜咗。其實可以考慮下唔好擺辣椒，即係如果你要有少少微微嘅辣味嘅刺激感，我覺得擺黑椒會比擺辣椒會更加合適。而家你擺辣椒，我覺得稍為件事有啲 too much 複雜咗，個味道有啲稍為複雜過頭。如果唔擺辣椒，或者如果你真係要做到辣味嘅，擺黑椒。唔好擺辣椒，咁可能會好啲嘅，我覺得，即係冇咁複雜，成件事會 balance 翻啲。咁 overall 嚟講，我覺得第一件事啲雞肉真係好好食啦，好滑啦，個表皮又係脆中帶軟啦，非常即係成件事處理得好好啦。呢件事要揾毒 L 跟進下睇下佢可唔可以喺毒 L 廚房度複製翻出嚟。咁廢話唔多講，辣梯咁呢個冇 fat 威，亦都唔特登去打假人啦。咁但係佢最出嚟呢杯辣梯咧，係個拉花好靚喎，個奶泡打得好靚喎，係一杯好 fat 威嘅辣梯喎。即係我可以話俾你聽，呢杯所謂辣梯咧，去到出面某啲賣緊所謂 fat 威嘅精品咖啡店咧，都未必可以做到佢咁靚仔。咁相對而言，佢啲啡底就比較唔係特別 fruity 或者 nutty 嘅。咁但係如果你真係要去 dip 咧，我個人會覺得係稍為偏 fruity 嘅。咁但係佢都係比較中性，我覺得。但係佢唔係冇啡味嗰種，佢係比較中性啲。咁淨係個拉花個奶泡已經係即回票嘅，45蚊都唔貴，何況你跟呢個主食係可以扣翻40蚊嘅，40蚊以上就補錢啦。咁跟主食可以扣翻40蚊，咁我覺得係加埋講係唔貴嘅。即係如果單獨嗌個嘢食，就可能有啲貴。配埋嘢飲就真係，我覺得係以佢呢個質素嚟講係絕對值得俾嘅。我唔敢話佢抵啦，係亦都唔可以話抵啦呢個價錢，但係絕對值得俾嘅。咁唔知大家有冇試過呢間 Book and Pillow 咧？咁有冇嚟過三度咧？有冇上去行過下咧？呢個真係成個死場咁樣特登上嚟食呢間嘢，呢間嘢又真係唔係太出名啊！其實，即係佢以前係喺我唔記得喺邊度係做一啲賣精品嘅，佢而家仲主力都係仲係賣緊精品，賣啲又係啲日式嘅啲精品類咧。其實佢都唔係家品，係啲好精品類嘅嗰啲家品啦。喂，你傻仔啊你！咁唔知大家有冇嚟試過咧？咁我話俾你聽嚟到雙子匯呢兩棟嘢，即係之前食唔到啊嘛，就行咗個隔離 Sogo 啦。今日即係我唔知你哋都係唔好劇透啊。總之我之前食唔到就行咗過去 Sogo 啦，上樓上嗰啲餐廳係好爆場喎，同埋夜晚 Sogo 都算幾多人喎。反而呢度真係死場一個。
咁啊，唔知大家有冇嚟過呢度食嘢啊？或者去隔離 Sogo 嗰啲樓上餐廳食嘢啦？歡迎留言講一講啊！有邊間覺得值得講下嘅，亦都歡迎留言講下，睇下有冇機會去試下。今集係咁先，Cheers！支持下佢，我覺得係值得支持嘅，亦都係要加油啊！真係要補充一句啊！即係我覺得佢哋可能佢係本身係賣開精品為主嘅，覺得佢哋做飲食係唔係好熟手啊！即係我坐低冇俾水我，但我望見周圍嗰幾台咧係有水嘅，咁我問佢啦，咁佢都有俾水嘅，亦都唔係收錢嘅，咁仲好貼心問你你要暖水定係咩水啊咁樣？咁我話要凍嘅，咁佢都俾到凍水我有冰嘅咁我覺得係佢唔係冇 service， 但係我見佢啲 detail 位佢有做到，但係有啲生疏嘅，即係我見佢執台都好似唔係好純熟嘅啲手法，係可能佢主力始終唔係做餐飲咁，但係覺得做呢個嘢做得咁出色嘅，咁我覺得係俾心機值得再做好啲嘅，即係喺其他方面但係做嘢食方面係絕對冇問題嘅咁希望你會繼續加油去做好餐廳嗰部分啦。咁係咁，Cheers。